嗱，朋友，如果你喺珠海買咗樓咧，你唔使睇噶啦，你已經係走咗寶噶啦。嗱，曾經喺珠海需要50-60萬首期嘅先可以買到咁靚景觀嘅單位，依家3萬蚊首期可以攞低。嗱，熱供講緊啦，都係4-5千蚊喺珠海喎，而且係做咗雙露台。嗱，你有冇諗到110平方佢可以做雙露台4間房？嗱，呢邊咧做埋一個露台俾你，仲係望翻湖景㗎。嗱，呢啲單位去邊度揾啊？喺珠海3萬蚊首期，現樓現證，即買即入住，唔需要擔心啊！房產證係已經係搞掂晒、辦好晒㗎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，已經係交樓標準。呢邊咧一間公主房啦。嗱，呢邊咧就小朋友房4間房啦。呢邊就長輩房啦。長輩房我哋出去拍翻嗰個景觀幾靚啊！你可以做一個書房都完全冇問題㗎。嗱，呢度位置樓下咧就有嘉禾城，嗱係屬於珠海嘅一個湖心新城啊。咁啊，主人房咧就大套間嘅，裝修好晒㗎啦，現樓現證，3萬蚊首期可以攞落嚟呢一套單位大裝修嘅，有興趣 call 我帶嚟睇睇。